今日又係我哋為大家講解一下我哋 DL360嘅安裝啦。咁而家呢，市面上其實都安裝咗好多部，大概都裝咗有2000部啦，由出嘅時候。咁但係其實有好多人呢都仲未明白我哋嗰個側鏡呢係點樣安裝上去。咁呢，其實我哋係用一啲3M 膠去黐翻喺個車身度嘅，就算好似呢架車咁貼咗有膜都好，都唔怕嘅。我哋貼咗上去，咁到時除嘅時候呢，其實可以用一啲去膠劑噴落去，等佢軟化就甩出嚟，對你個膜 PPF 車身係完全冇傷害嘅。咁至於條線我哋點樣走呢？因為佢呢條線個設計其實係一個扁嘅，佢唔係好似平時啲線係圓，佢係扁形嘅。咁我哋會通過喺門邊嗰度去用一個魔術貼去成條附和去入去呢度咯，成條附和咗入去呢度。至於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啲防水管去過落去呢度嘅，咁令到架車會更加完美啦。咁我哋會通過翻喺門邊嘅呢個側線嗰度去做，同翻個主要個 cam 去做一個記錄。咁今次呢，我嘅視頻就到喺呢度啦。呢一次即係講解360鏡頭係點樣安裝，希望大家中意睇我嘅節目，多謝晒。